深色高腰热裤，尽骚长腿。就到夏天啦，又系着短裤嘅时候啦。想要夏啲嘅感觉，就要衬多啲彩色啲、colorful 啲嘅衫啊！夏天玩撞色，当然系必备嘅环节啦。想玩得出色，可以选择同通嘅系列，例如粉色系列或者邻近嘅色系。想玩通暗通嘅话，上身正色配合下身同色系嘅印花短裤，再着上浅色嘅鞋就最舒服啦。身材唔高嘅女仔可以着上高腰牛仔短裤，既可以遮住腰同埋腹部嘅肥肉，又能够令到腿部线条拉长。深色印花短裤亦都可以凸显修长嘅效果噶。如果想型啲嘅话咧，着短裤入边可以加翻对丝袜噶。如果着埋中 boot 嘅话咧，成个视觉比例上就会睇落平衡啲啦。一件 T 加短裤未免太单调啦。如果腰够幼嘅话，可以着上今季流行嘅露脐上衣，外搭一件鲜色透视外套，咁就可以增加层次感噶啦。而绸缎、丝质同埋雪纺依然系夏季短裤嘅长青面料，色调就以粉色为主啦。配合花花图案、通花同埋 lace 裙边，打造飘逸或者中性嘅混合风。今年都会兴翻一啲几何图案嘅，好似我身上边呢个 Tuku Look 咁，就系用一啲间条嘅图案啦。如果嫌太单调嘅话咧，就可以加翻啲 accessories， 好似我呢个 bell 咁样，或者加个袋、一啲耳环或者头巾。